上集講到我哋快閃完高松，就趕住要返岡山轉車，搭呢架桃太郎線，又係去高松喎。不過呢日嘅第二站唔係四國嘅高松，而係岡山縣嘅備中高松。早2日去完嘅備中松山城都有備中呢個名，咁其實佢係咩意思呢？話說岡山縣西南部喺古時就叫做備中國，所以呢一帶嘅地名、車站名都有備中呢個字。而呢一站我哋嚟得備中高松，當然係要去啲同歷史有淵源嘅景點啦。不過喺介紹呢一個景點之前，我哋必須要講呢度仲熱過四國嘅高松。老婆，今日有幾熱啊？睇緊溫度50度啊，都話。哇！不過真係蒸上嚟嘅啲熱氣。我哋要忍受住38度嘅高溫，穿過呢啲民居，行20分鐘先至去到呢一個景點。啱先望到嘅名係咪有啲面善呢？全部都係玩戰國巴沙拉嘅時候認識嘅武將。想要了解備中高松城多啲嘅話，唔緊要，入咗冷氣房先講啦。呢座逐100名城喺歷史上係豐臣秀吉奉織田信長之命，以水攻毛利家嘅清水宗治。不過嚟到今日，呢度已經冇晒護城河，反而係一大片綠油油嘅草地。真係興合合啊！大熱天時，佢就去影人哋個墳墓啊！黐線啊！隔離就係佢鍾意去嘅城啦。我唔係去睇人哋個墳，只係去睇埋城主清水宗治自印跡啫。做咩咁嘅樣啊？好熱啊！真係熱到傻啊！大佬啊，唔得啊！我哋去完泰國咧，就話泰國涼過香港，跟住就已經覺得香港好熱啦。日本真係好熱。跟住依家喺香港再過嚟咧，就發覺日本真係好熱。你望下條路有冇人？係冇人㗎。應承我。點解啊？佢哋全部喺屋企避暑，你真係，就會你睇啲冷氣幾細。過嚟，睇下佢哋幾唔環保。唔係個重點係咧，好似開冷氣真係唔環保。第日真係唔好8月嚟日本，好冇？搞唔掂啊！真係。應承我啦，不如。我應承你。搞唔掂。呢個都係我第2次喺8月嚟日本咯。我都先至係7月咯。但係我都記得係8月真係未試過。唔得啦！天氣咁熱，水都冇滴，老婆真係行到就快中暑。為免佢會 hangry，喺車站附近揾咗唯一開嘅餐廳，入去食咗嘢先。明明係我自己揾嘅嗰間餐廳，喺度扮晒嘢。呢個係日式茶餐廳，啲人遲過我哋嚟咧5分鐘唔使食完，咁搞麵好誇張。黐線。呢個真係日本人扮落。其實呢條片咧，其實我都唔係想影我，係想影後面嗰啲學生妹啊，只係個煙幕嚟嘅啫，不過唔緊要咯，我就企喺呢度啦。大家望下後面嗰啲學生妹，一係化濃妝，一係短髮，係啊，佢哋真係化濃妝。着晒 Nike 襪 Nike 啊！哇！如果係我啲學生，你頂咗啦！返到岡山，見仲有啲時間，我哋就喺車站上面嘅商場行下街。你講咩話？佢次次咧出現喺啲 occasion 咧，都係一啲咧好鉗嘅動作咯，即係撲親啊！你係咪唔中意佢啊？趴喺度啊！點解你今日唔用嗰個袋嘅？咦係喎，收埋咗。我唔中意佢啊嘛，係咁嘅，我唔用。時間嚟到下午1點半，我哋去咗2個高松，係時候又拎行李去下一站啦。今次我哋搭新幹線。鐵膠出動。
go！就係咁，我哋喺江山 spend 咗3日2夜，計埋朝早去咗4國，呢60個鐘總共去咗6座城，真係好開心啦！你以為就咁我就會收手？違います。作為鐵膠嘅佢，離遠竟然俾佢見到基路城，哇！好遠啊，師兄，咁都要影，唔係嘛？呢個頭都要去啊！影，呢度咪睇到咯，唔使去啦。我要撳翻個印啊！唔使去啦，咁你去過啦？搭完新幹線，我哋又搭返呢啲在來線，下一站係去邊度？お楽しみください。呢啲 off record，我都想動過去對面，公眾得嘅。呢叫飛象過河。我有個鬼進發。我上到好攰啊隻腳，金你個頭啊金我花！哋個陣好靚。我哋家姐佢有一轉問1次車，跟住轉問第2、第3，咁計埋基本上會4次。4次車啊！